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哋嘅助理都有接到呢啲咁嘅電話。師傅啊，點解我失屋入伙嘅情況啊？雖然我冇請師傅去，我自己咁樣去做，我呢啲鹽米茶葉個掉晒四個角得唔得呢？得都係得嘅，不過你要知道你嘅屋企嘅方向向邊度，你嘅對面係咩先？呢間屋企係新屋企呢，一係二手屋企，你要知道我哋始終都係華人，我哋要掛翻嘅紅落去。點解要咁樣掛嗰方面呢？有啲人就所講嘅，我已經審晒咗落四個角嗰度嚟咗喎，點解都仲係我屋企做嘢唔係咁順利，仲得到成日發惡夢喎？點解住喺呢個新屋曉有發惡夢呢？咁奇怪嘅，究竟呢間屋企係咪有鬼啊？你講啊，點解曉有咁嘅樣嘅問題呢？驚由你入屋嘅情況嘅日子係咪及到你自己先？點解我哋本人嚟講，去睇一本嘅通勝啊？呢個通勝就係我哋嘅華人嘅幣噃。你睇咗呢個通勝有日子俾到你嘅，你係睇頭，你亦都係睇埋尾，唔係淨係低嘅月份牌咁樣睇啊！呢個好日子啊，就咁搬入去，咁嘅樣就係錯咗啦。所以你就會發呢個惡夢。咁樣你又要點樣做呢？你就要揾一個師傅嚟幫你解決呢樣嘢嘅問題。咁啊，你嘅屋企嘅風水嘅方面咧，有多少嘅嘢唔啱咗啦？有啲人搬咗入去我明明都冇手術嘅，點解又有手術嘅咧？我舊屋都住到好地地喎，不過我好老實幫你講，係個屋企住到好順利嘅，順風順景嘅，最好咧就冇喐動到嘅屋企住，唔係裝修下嘅屋企。點解咧？因為風水啱啱係嗰一年入邊咧，你係風生水起嘅，你一動土嘅方面本來經極都會影響到屋企。有啲人咧，佢都有同師傅所講過嘅。我乜嘢都做晒咗噶咯，師傅點解會有咁嘅樣咧？咁樣你就去請師傅去你屋企嗰度睇一睇下嘅方面，究竟係乜嘢嘅事情啊？冇就一日就拖一日，變咗事情越耐就越嚟就越嚴重。所以我今日咧，我係講到呢度俾你哋所知道。OK，拜拜。